好，咁今次咧就繼續講世界盃 D 組嘅形勢啦，第四組啦。咁D 組就係由美國啦、巴拉圭啦、澳洲同埋土耳其呢四隊。咁你話有冇一隊好特別睇好嘅呢？就呢四隊真係都叫比較平均少少嘅。咁啊，你話可能到時講嘅死亡之組，可能到時真係可能有機會係呢組嘅都唔出奇，因為四隊個實力唔係相差得太遠啦。咁啊，首先講下第一個美國先啦。咁你話美國有冇一個好出名嘅球星？又未至於會有好出名嘅球星。咁但係有冇啲好唔出名啊？譬如一個普通啲嘅隊伍啦。咁而家美國球隊都開始當啲球星比較實力開始增強啦。咁所以比較令人睇好少少啦。咁但係你話係咪開始好出名又未至於排名到好高咯？因為四隊都係差唔多嘅球隊啦。咁所以你話美國係其中一隊比較普通啲啦。咁又冇啲好出名啊球員，譬如夏治胡禮啊、泰拿亞當斯呢啲會比較令人知名少少啦。咁但係你話咪好突出咧，又唔係真係普普通通啦。咁第二隊就係澳洲啦。咁澳洲而家相信有多人開始多啲人睇澳超啊，咁亦都會有多啲人出名去睇呢隊。咁亦都係比較同美國啊、巴拉圭都係差唔多排名，唔會相差好遠咯。咁所以你話亦都係四隊差唔多咯。咁澳洲亦都係一隊啦。咁所以你話亦都係差唔多嘅球員。咁啊。我比較少睇澳超啦，咁所以我亦都唔係太好清楚嘅球員啦。咁但係你話，譬如有啲球員亦都係譬如好似地恩基啊、江斯達啊、積薩艾倫呢啲會令人曾經可能聽過呢啲名，但係你話係咪好出名，亦都好排名好高，亦都唔係。咁即係好普通嘅球隊，但係四隊真係差唔多。咁跟住講翻土耳其啦。咁土耳其反而就有個古流會比較出名少少啦。之前喺地方踢過。咁你話其他蘇恩古啊呢啲都比較出名少少啦，反而咁但係佢相比之下，其他嘅三隊球員亦都係絕對係差唔多，唔會太突出。咁所以都係有少少出名啲嘅球員去做啦。咁所以都會比較令人難分難解啊。咁最後一隊就係巴拉圭。咁你如果正式南美球隊咧，就絕對係之前絕對係俾人睇高一線。咁但係亦都係因為球員嘅原因啦。咁你巴拉圭往時當然俾人睇高線，但係今季嘅佢嘅球員啊或者各方面其實已經開始相比其他南美球隊佢就相對下感覺俾人弱嘅。咁雖然佢有門將嘅費南迪斯啊。後衞嘅卡沙利斯啊，甚至中場有啲米基爾亞米朗呢啲比較出名，即係俾人哋多啲識嘅球隊啦。咁你話係咪真係令人睇高一線？我啊覺得佢未會絕對咯，因為佢嘅前鋒當然佢前鋒之前蘇亞雷斯出名就唔係。到臨尾嘅時候，佢出名已經唔係講緊佢嘅腳法或者球星，已經係講緊佢咬人啊，其他嘅球隊。咁所以你話巴拉圭仲係咪俾人睇高一線呢？喺呢度我覺得就差唔多。咁反而四隊都差唔多。咁如果你話我睇好嘅話，反而我有機會覺得係美國同澳洲呢兩隊可能會睇好，巴拉圭反而未太會睇好佢咯。如果我個人嚟講就咁，當然呢啲只屬於個人意見啦，只作參考啦，純粹係個人喜好嘅原因啦。好，咁啊再講埋其他隊啦，之後再，拜拜。